改名可唔可以改運咧？當然啦，係可以改㗎，唔怕生壞命，最怕改埋名啊！因為你個名真係唔好，咪改過去。其實而家風水啊已經走咗入去個科學嘅所謂量子感應嘅問題。改名你唔好以為中國有成萬幾個字，有啲字係不能夠用改名嘅。所以有嘅時候咧，我改名有陣時都係好靈感啊！即係最近咧有一個女孩，佢姓伍嘅，佢係要用金水啊！我突然之間就爆出嚟，我就叫做五星平。我哋中國國旗五粒星啊嘛，咪五星啊平啊，平安個平啊，五星平。有陣時你改一個名對佢嚟講，以後呢個名好受用。一講起上嚟又簡單簡潔，我改名咧就唔係話嗰啲幾多畫幾多格嗰啲係嘛，最緊要個像，你個八字本身同你個名嘅像係咪都連結埋一齊？同時咧有啲生僻字啊，千祈唔好亂嚟。你首先去康熙字典上揾到佢究竟係咩嘅意義先，你先至可以改。所以我係反對用生僻字嘅，個個都讀唔到你個名，咁你咪變咗係乜嘢咧？冇人識你啦，係嘛？因為人哋講你唔出啊嘛，唔知又怕讀錯你個名啊，你明白未啊？係咪幾尷尬？所以千祈唔好用啲生僻字。我嘅一個見解就係咁，同時一定要針對你嘅你嗰個名字裏邊嘅意義係點，嗰個組合係點樣，甚至冇諧音。網上有好多一啲怪名字啊，啲諧音啊亂晒龍啊，但係最終你都係要揾專家嚟同你分析咗先。如果你自己亂咁改啊，可能你改嚟改去有時係原地踏步。雖然個名係唔同啊，但係一樣係冇作用，係嘛？